各位觀眾、各位朋友，呢一節咧就繼續講一講啦，陰陽煞啦嚇。咁咧陰陽煞咧意思係咧就會有嚴重嘅災禍啦，即係牢獄之災啊，或者即係話坐監咁嘅意思啦，係嘛？會唔理人哋嘅嗰個感受啊，唔理人哋生與死咁樣嘅，自己好自私自利啦咁樣嘅。不過咧就有克制咗佢咧就好啲，如果冇克制，淨係生旺佢咧就有麻煩啦。嗰個書歌缺咧就係咁樣嘅。咁寅午戌，咁啊就年月日啦，係嘛？咁見到個子啊，地支見到個子啊，係嘛？咁申子辰咧就係嗰個地支咧就見到個午啊，亥卯未咧個地支啊見到個酉啦，咁巳酉丑咧嘅地支咧就見到個卯啦。咁唔好理佢係年月日好，年月日時都好啊，就見到呢啲咧就即係有啲災禍喺度噶。咁就婚姻啊唔好啊，或者係離離合合啊，但係咧就呢啲人咧就極聰明㗎，揾錢咧就好有辦法咁樣㗎。但係咧就做事好，咩事都好啦，就不擇手段咁樣嘅。咁如果有克制於佢嘅十神啊，或者天干啊，有甲乙丙丁啊，克制於佢啊，子丑寅卯辰巳午未申酉戌去嗰個地支克制於佢咧，或者十神咧，咁咧就冇咁大件事，有啲收斂。如果有生旺於佢啊，或者係天干啊，或者地支啊、十神啊生旺於佢咧，就好嚴重嘅。咁咧就係意思係咁樣嘅。咁咧就係話再講多次啦，就係甲子同埋嗰個戊午咧就兩相同。咁甲寅甲戌見子，申子辰就見咗午，亥卯未咧見咗酉，巳酉丑咧就見咗卯。咁咧就呢一個八字咧就係四柱咧就小心啲，就有牢獄之災樣事咧就即係忍下啦咁樣嘅。但係就係有呢個問題喺度嘅。咁呢個陰陽煞牢獄之災咧就講到呢度先啦。多謝各位觀眾朋友收聽收睇，拜拜。